去選擇或者去話要唔去咁。如果真係話唔去，冇咗個科成績，我唔會怪佢咯。即係你講衰啲嘅，咪讀唔到香港，咪讀第二度咯。所以如果你咁我講衰啲咁夾上去讀嘅做呢樣嘢，為咗交代某啲嘢咁就算咯。係咯，即係你話呢樣嘢要攞分嘅，可能佔咗50% 嘅，我咪唔要50% 咯，冇所謂㗎。唔係因為我上國內啊，千祈唔好誤會啊，去邊度都好。但係我見到佢哋嗰個處理手法咁差，我擔心唔好話任何嘢啦，意外佢哋都可能 handle 唔到喎。咁情況好明顯睇到，可能啲人連 handle 呢啲事都 handle 唔到喎。即係如果有 accident 意外或者一啲 uncertainty 嘅嘢，咁佢哋都 handle 唔到嘅。咁我點解要俾個小朋友跟住落去咧？我要去旅行，我帶佢得啦。交流我可以帶佢去睇好多嘢都得㗎，唔使你去帶咧。既然你都做唔到應該嘅嘢，唔公佈人冇問題㗎。但我要知道件事發生咩事咯。睇翻嗰件事啦，你當你法庭，你可以保護個證人㗎。但係你嗰件事係有結果㗎嘛？學校嘅問題就係你後期嘅處理咯，唔係去淡化咯，係面對咯。而家係淡化啊嘛，唔係衰去面對啊嘛，好明顯。有一有再嘅，我話俾你聽。如果佢唔去面對，就一定有再咯。今次就可能中學生，下一次可能小學生。